對面上鳳凰，呢個大東山啦。呢個上面有個營地嘅。好啦，上到呢個平台啦，就可以呢度上面上大東山、南大嶼山郊遊徑呢。嗱，呢個就係大東山出發個地方，有廁所啦，又有啲園景俾大家影下相啦。呢個就係個艇啦，呢個就係啱啱上嚟嘅地方啦，呢度可以影相。呢度前面就可以上去啦。哇！今日天氣咧就好清涼，咁所以咧都好多人上呢個大東山，同埋睇芒草啦。今日就11月嘅啦已經。你哋睇下3分鐘路程，行到7成啦，上面有跳板石，跳板石嗰度未到大東山嘅，仲有一段路嘅。呢個位置已經好多芒草啦，已經。呢個分叉位上面有觀景台，風景都好靚嘅，我上去睇下。見唔見到？長洲南丫島喺晒前面啦。呢邊望返落去觀景台啦。行到嚟呢個位，呢度直去咧就二東山。咁去大東山咧，就上呢個跳板石，再直去嘅。咁我哋呢度繼續上啦。好大石級要啦！跳板石呢度就係，不過好多人排隊嘅。我哋就唔係排隊啦，我哋上大東山繼續。呢個喺後邊。哇！好快行開個跳板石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景嘅，呢度上面一堆石，上面有個窿嘅，就好似嗰啲石天窗咁樣。有興趣可以繞過去嘅，或者喺上面打橫行過都得嘅。而家呢個前方咧就係去呢個大東山啦。後邊呢度行遠少少，可以見翻個跳板石嘅頂啦。都係好多人啊！如果想去影跳板石，一定要1至4啊，星期5都可能有機會好多人。6日就唔使講啦，要排隊啊！睇你幾靚啲芒草，不過冇咁長。頭先下低嗰度會多啲。一大片芒草呢度，應該去到11月中或者11月尾就好靚嘅。哇！標高處啊！
大東山頂啦，360嘅機場。前邊呢度就係怡東山。我哋跳板石，有人露營。睇呢個標高處幾多人影相？Hello， 起完一陣間就落去啦，行過去好多屋嗰度啦，就怡東山啦。好啦，我帶大家行下呢個芒草園啦，叫做你睇幾靚啲芒草。今日天氣又幾好，雖然冇太陽，咁啊行上嚟都舒服嘅。喺後上面落嚟咧，要穿過呢啲少少密林，跟住就咧就見到怡東山啦，嗰啲石屋啦。啲石屋咧全部都有 number 嘅，一陣間走去幾個影俾大家睇下。而啲石屋裏邊咧都係有主人嘅。呢度其中一間石屋，咦？依家應該有 number 㗎，點解唔見嘅？都俾人屠咗。睇唔到呢間幾好添，因為下低嗰啲 number 冇俾人屠咗啦。呢度都而家可能即係冇啲 number 喺度啦，俾人即係油咗咁啊！嗱，見唔見到前面有幾個觀景台啊？如果唔想大東山咧，就可以即係喺跳板石下低嗰度打橫行過嚟咧，就經過呢幾個觀景台上嚟呢度嘅。終於揾到間仲有 number 嘅。哦，呢間叫18號屋啊！呢啲屋全部都係咧，即係有人嘅，全部都有保養嘅。不過上嚟保養啊，真係一個挑戰啊，仲辛苦過行山啊，我相信。
俾你睇下，有啲商業登記嘅呢度係有人嘅，不過唔好影咁近，因為啲人哋嘅私隱嚟嘅。啊，前面呢間亦叫11號屋。呢度個指示牌啦，要去返8公坳嘅，即係頭先上嚟地方。呢路係梅窩，經南大嶼山郊嘅經一段小路落。喺呢個分叉路，我哋喺右手邊度上咧，前面嗰幾間屋去到盡嗰度咧，就係宜東山嘅山頂啦，冇標高柱，但係嗰間屋咧已經係個標示啊。前方就係8號屋，今日就見到18號屋同埋8號屋有 number， 其他啲全部都見唔到 number。嗱，後邊呢個今日有人翻嚟㗎啦，喺度住嘅，開晒窗。不過人哋屋企，我哋唔好方便走去打擾人家。我哋到咗呢個宜東山山頂啦，呢座屋咧就係宜東山個地標嚟㗎啦。嗱，前面就係呢個大東山，遠處就見到嗰個標高柱㗎啦。沿住嗰條水蛇春嗰條路落嚟，經過呢啲石屋。嗱，呢間屋都有人住㗎，你睇下啲嘢，全部都係。整個冇幾耐㗎，即係等於頭先下低嗰間屋都有人住㗎，開咗窗。太陽能板嚟啦！呢條路落去咧，就係呢個蓮花山啊、三山台啊、鴨腳瀝啊、婆計山啊，咁落去嘅。原路要落返去啦。風出嚟好舒服真係。由宜東山落返嚟，見到佢呢個牌啦。呢度個牌咧介紹啲石屋嘅。上邊就係宜東山。頭先我哋喺呢度落返嚟嘅。而家我哋落山啦。就唔行蓮花山嗰啲山啦，因為今日嘅天咧就陰陰地，
如果行到一半又落雨咧，就比較麻煩啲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喺呢度行去呢個黃龍坑郊遊徑嗰邊落返去，梗係趕得切食下午茶啦。啊！呢段路都有一間石屋。哇！呢間石屋新整啊！你睇下幾靚，應該擺俾你睇下啦。呢啲好有歷史價值嘅。望返轉頭，你睇幾靚？呢個山勢一層一層。But they don't fucking live here. So there's definitely loads of people. They just have it as like a backup. 到分岔路， I think people 呢度去梅窩啊， 90過幾座高山嘅。 yeah, 而 but 家呢度咧， it's 落返 clearly 黃 bringing 龍坑 in 郊遊徑， younger people. I mean, for them, it's definitely like 1個鐘頭啊，可以落去食 tea 啊。呢段黃龍坑郊遊徑咧，比頭先8公里上嚟嗰時咧，嗰啲石級更加難行。如果大家行呢條路咧，真係要小心啲。哇！嚟到呢個位，條街冇乜水啦，而家開始。啲石級都好大級，小心啲。
呢個位置應該係到呢個藏龍石澗噶咯喎，正常就呢個位置就係啦。不過冇乜水而家，應該頭先嗰個只係呢頭棵樹，唔應該係條澗嚟嘅。落到嚟呢個位置，嗱，前面呢個有張凳嘅，有人坐咗。呢個位置叫做小藏龍，係一條澗嚟嘅，不過可能冇水，咁咪睇唔到啦。呢段係長命石級啊，級級都好大，即係行要小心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咧就碌落去嘅啫。過咗啲石級，大個石級，就輪到呢啲路啦。呢啲路都好行嘅，起碼條路實嘅。間中都係平地嘅。都係啲石級都好大，夾硬咁樣跑落去咧，好容易膝蓋，好容易受傷。都係行呢啲好大嘅石級。黃龍坑郊遊徑最有特色嘅就係件件石頭都好大件嘅，你級級都你要攬好高嘅，所以上同落都個大髀都好辛苦啊！而家真係落到底啦，但係頭先到而家嗰條片都係未停過，都係呢啲咁嘅石級。級級都好高，好，落嚟睇睇啊！黃龍坑郊遊徑上大東山，小心呢段路有斜㗎。呢架係政府車嚟嘅，漁農處嘅。咁我而家開始都係呢啲咁嘅平路，落返去啦。呢個叫黃龍坑郊遊場地，都 OK 嘅，呢個位置都唔錯，一家大細可以嚟。細小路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呢度有條路，呢條路咧就去入呢個黃龍石澗嘅。咁啊，我哋落嚟嗰邊行下先啦，仲有時間。唔怪得喺門口嗰度有啲燈啦，原來呢度有人住嘅。
哇！呢度最多人㗎啦，不過呢幾好似冇乜魚，所以條間呢就少咗水。唉，落翻下低咧，應該都可以玩下水嘅。等出年啦，好熱嘅時間就嚟呢度玩一轉啦。不過呢個位置好似我覺得唔係好乾淨，因為人哋屋企嗰度排，會唔會再上啲咧？會好啲咧？到時再算啦。而家出發先。啊，行到嚟呢度嗱，喺呢個位置游玩水嗰啲人，不過喺上游嗰度，我見到啲水落嚟。如果對面養雞就麻煩啦，哇！要揸慢啦，唔好走住睇下影唔影到你先。摸下真佢。到村口啦，赤鱲角村前面呢個牌。咁係後邊個落嚟嘅，呢度咧就有個小巴站嘅，喺個牌坊下低。呢架咧就係石門甲開嘅，出翻嚟嘅。咁啊，如果唔搭呢架咧，又可以行翻出去嘅，因為呢度都好近噶啦。你睇見唔見到個公屋？如果係石門甲咧，就比較遠啲；呢度咧就比較近啲。咁啊，條片去到呢度咧，就完噶啦。